早晨，我哋咧今日喺香港嘅沙田帝都酒店上車啊，上咗咧呢個環島中港通巴士。我哋今日去邊啊 J？我哋今日去寶安同泰萬怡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帶大家去嘆下世界，一陣見。我哋今日入住嘅深圳同泰萬怡酒店咧，係由環島中港通道購買嘅。朋友仔，如果有興趣購買嘅話咧，可以去返環島中港通各大門市度購買套票嘅。喺香港嘅門市遍佈港九新界。朋友仔唔清楚地址喺邊嘅話咧，可以上返佢哋嘅官網度睇睇。我哋今日購買嘅就係深圳同泰萬怡酒店套票午市茶點套餐，兩人同行，人均只需422個半咋。套餐裏邊已經包含咗豪華房一晚、自助早餐，仲有午市點心、下午茶或者行政酒廊3選1。當然仲有包括埋香港至深圳嘅來回車票啦。朋友仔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需要購買翻適合自己嘅套餐。我哋今日包個箱。叫做朝陽廳，哇！阿 J 已經等緊我啦。哇 ，Tammy， 你帶我嚟呢度搞咩鬼啊？哇，靚到啊！我哋呢度咧有張好大嘅餐台啦，唔單止啊，哇！呢邊仲有個偏廳可以坐喺度食飯之前休息一陣，飲杯茶都得喎。學 Tammy 話齋喺度嘆杯茶先。係啊，因為我哋等上菜咧都要坐喺度休息下傾下偈先啦。喂，阿 J， 你今日咁大手筆？包間房同我食飯，貴唔貴㗎？呢度食飯好似好貴咧，冇翻幾千蚊落唔到樓嗰種感覺喎。包你估唔到。要4位數字先，我哋今餐。No no no！ 咁誇張，3位數字 ？Yes， 3位數字可以喺呢度包廂度食飯。你太聰明啦你！哇！呢度嘅環境真係唔錯喎嚇。我哋食嘢啦，我哋兩個咧而家要準備。嘆下呢個龍蝦燕窩海鮮四人餐勁啊！我哋而家咧飲咗呢個紫菜肉丸湯先。呢個係龍蝦撻撻，正喎，試下。咁我不如試下呢個鹽焗花螺啊！好啊！哇，好香喎鹽焗，好食喎。我呢個咧佢有啲龍蝦肉啦，同埋有啲蔬菜啊，所以咧佢個口感咧好爽嘅，食落去。潮式凍火箭魷魚啊！呢個上盤我第一次見喎，做得好特別。係啊，佢上邊咧做咗啲調味，我試一試佢裏邊呢個係咩調味先？究竟係咩醬咧？頭先我同 Tammy 研究咗好耐。係，我都好想有興趣想試下。係啊，平時潮式點大眼雞嗰個黃豆醬，佢做結身咗，擺喺上邊。喂，佢提升到佢個魷魚個鮮味。係啊，爽㗎，軟熟。係啊，彈牙，好味喎呢個。好味喎。果皮蒸鮑魚呢啲基本菜一定做得好㗎啦，試下先。一口拍咗落去已經。啱啱好。哇！呢條鱸魚，試下啲魚肉係咪好滑嘅先？好滑，好滑，真係好滑。係啊，呢個金牌脆皮雞，試下脆唔脆皮先？個皮都好薄身啊。係啊，好薄，同埋佢唔肥。係啊。呢個菜好好食喎。點講？你最中意嗰啲。又爽又甜嗰啲，唔係冇辦法，唔知點解真係翻大陸食菜係最好食。係啊，冇錯，真係不二之選，一定要炒碟菜。食甜品嘅時候，南瓜杏仁露燕窩喎，哇！我見到佢嗰啲燕窩好足料喎，哇！好多燕窩啊，啖啖都係啊。喂，其實 Tammy 呢個餐都幾抵食啊，係咪啊？抵啊！因為我哋今日咧係閒日咧入住呢個同泰萬怡酒店，所以咧閒日咧係冇自助晚餐嘅。佢個自助晚餐嘅供應時間咧就係星期5、6日嘅啫。咁閒日食咩啊？我哋咧就喺大眾點評嗰度咧就買咗呢個4人餐，其實咧係超抵，798蚊嘅啫，4個人食，平均咧每個人咧都唔需要200蚊，就可以食到咧海鮮啦、龍蝦同埋鮑魚，仲有燕窩。係啊，係咪好抵啊？喂，人均即係頭先你講啦，找2蚊啊嘛，200蚊唔使。喂，啊、香港食個4人海鮮餐幾多錢啊？你去啲乜乜酒樓嗰啲。如果6人一圍都起碼2000幾啦，係啊，要喎，真係要啊！而家我哋4個人798，真係抵食啊！確實係抵啊，係啊！仲要係咩啊？呢度係萬豪集團嘅酒店喎，5星級酒店嚟㗎。呢起碼咧環境啦、服務啦同埋食品咧都係有保證嘅。J 呢度附近開一間好大嘅商場喎，等阿 J 介紹下。深圳最大嘅萬象匯。
係啊，萬象匯就係喺呢個懷德站。懷德站啱啱咧新開冇耐嘅啫，咁我哋點都一定要去咧嗰邊去逛一逛嘅。一入到房，左邊就係、哇有個衣帽間，正啊係啦。咁咧呢度擺篋嘅位置啦，另外有啲拖鞋嘅，掛衫嘅位置都好大啊嚇！入嚟睇埋啦。好，跟阿 J 行前睇下先。哇！咦喂，呢個開放式嘅洗手間喎。哇！佢有啲門可以閂嘅。咦？呢度咧好乾淨企理啊！首先乾濕分離啦，左邊係廁所嚟嘅，咁呢邊咧就係淋浴嘅空間嚟嘅，有個淋浴嘅設備啦，洗頭水啊、沖涼液嗰啲齊晒啦。呢度仲有個地方可以坐喺度嘅，洗手盤嘅位置，毛巾啊嗰啲都齊晒㗎啦。呢度有個風筒、毛巾啊、電子磅都有嘅。洗手盤呢邊都好乾淨啊，冇臭味嘅。好中意呢個設計啊！萬豪啊嘛，大佬，係啊萬豪真係唔同啲㗎。呢邊有個迷你 pantry 啦，有啲水杯啦，茶啊、咖啡啊，上面有水煲煲水，雪櫃雪櫃下邊係啦。哦，望埋客房好大啊間房，哇，好正喎，好正啊！喂，有張大 sofa 喎，啱晒可以坐喺度睇下風景嚇。喂，景觀唔錯啊，睇下。係啊，幾好啊，有啲綠油油嘅樹景。係啊，最好係咩啊？呢邊有張餐台，今晚可以食美團外賣。誒，我哋一一人一個位冇錯撐台腳。一左一右，正啊！呢邊咧就有張大床啦，我幾中意佢呢個裝修嗰個顏色啊，令人都幾舒服係嘛？係啊，係點啊？J 滿唔滿意啊？呢間房間非常滿意啊！正哦！好啦，參觀完房間啦，我哋而家去 shopping 咯。好啦，我哋 call 咗車，而家去新商場懷德萬象匯出發，幾好有服務。好近嘅啫，就係3.2公里，打車過去都係10分鐘嘅啫。嚟到呢個懷德萬象匯啊，哇！呢度好大啊，分 A 區、B 區。依間御蓮茶樓我推介啊嚇，一定要嚟食黑芝麻雪糕同埋奶油號角。可口可樂嘅店鋪啊！哇！萬象匯呢度佔地好多層㗎。呢個商場真係好大。呢度咧總共有7層啦，由地下B2開始啦，去到上面頂樓4樓，總共7層啦。食肆嘅種類超多啊，同仁西歸、百合里、綠茶、蛙來達、桂滿龍、大榕樹下、西塔老太太、徐先生、林仙記雞煲、居竹潮汕菜，仲有宜得利家居、好得賣。呢度嘅店鋪多到行一日都行唔晒啊！懷德萬象匯 B2層直達懷德站，地庫2層有大量嘅港人中意買嘅熱門手信店，仲有好多茶飲店同埋戲院。月滿樓係飲茶嘅喎，哇，個裝修都幾雅致喎。喺月滿樓嘅隔離呢，呢度有條通道啊，就係嗰個空中走廊，我哋就靠呢個平台度呢，就可以穿翻過去 B 館嗰邊啦。小朋友嘅遊玩天地主要集中喺 B 館2層同3層。哇！呢度好多唔同嘅遊戲玩啊，小朋友嚟到一定會樂而忘返啊！專門玩卡仔嘅地方。哇！我翻返嚟喎，減緊價。我要 Hello Kitty。咦真係有喎！仲有佔地2層嘅迪卡龍。專買寵物用品嘅寵伴伴，仲有綠島會員店呢個店鋪，衣服、鞋履、家庭用品選擇夠晒多，仲有女士至愛超大嘅美妝店，當然唔少得嘅，梗係盒馬先生啦。到最後，我哋就喺萬象匯呢度食咗個豐富嘅晚餐，玩飽食醉，翻到酒店，我哋選擇去咗隔籬同泰時代廣場嘅學長宮嗰度做咗個90分鐘香薰 SPA， 完結咗今日嘅行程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哋咧酒店嘅套餐咧會包括呢個自助早餐嘅，咁我哋而家睇下有咩食啦。咁呢邊咧就會有啲冷盤嘅，咁呢邊會有啲 pancake 啊、牛角包，仲有呢個丹麥酥，呢度仲有啲新鮮嘅麵包啦。
咁呢邊早餐嘅選擇都真係幾多㗎，款式好多啦，種類好多。呢度仲有其他唔同嘅新鮮麵包㗎，成張台都有個 U 字形咁多。呢幾款唔同嘅沙律菜可以自己調配嘅。葉芬呢邊咧有麵包布丁啦、煙肉、雞肉腸、牛肉腸、香煎雞扒。呢邊咧有幾款唔同嘅粥嘅，有白粥啦、瘦肉粥、燕麥粥、小米粥。呢邊有啲中式糕點啊，馬拉糕啦、燒賣，有啲包款啦。師傅咧就會幫客人咧準備啲蛋嘅奄列嘅煎餃。呢度有腸粉啦，有素腸、雞蛋腸、牛肉腸。呢邊咧有個明檔師傅會可以煮啲粉麵嘅，有啲唔同嘅丸類啦。呢邊仲有其他唔同款式嘅魚類可以煮啦。度就係黑椒蘑菇同埋木耳炒肉片。攞咗好多嘢食，有食嘢咯，唔客氣啦。呢一度咧就係24小時嘅健身室，空間都大嘅，要有嘅器材都有齊㗎啦。住客們咧可以隨時都過嚟玩下啦，都幾方便。好啦，我哋咧退咗房啦。咁其實喺酒店嘅隔離咧，好近好近，只需行幾十步嘅啫，就有一個商場叫做同泰時代廣場嘅。咁其實咧呢邊嘅配套都幾多㗎。嗱，呢度有啲小朋友玩嘅設施啦。另外咧，其實酒店門口咧夜晚咧呢度咧有啲戶外嘅燒烤吧，或者係飲下果茶都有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呢個同泰時代廣場裏邊咧，去睇一睇佢裏邊有間 supermarket 嘅，咁同埋我哋都可以喺度食埋個午餐。咁我一陣間咧就會搭2點35分嗰班車走嘅。好啦，我哋到咗超市啦，呢間叫嘉悅超市嘅，喺2樓，行到最入右手邊嘅位置。而家眼見到好多過年嘅食品啊供應啦，裝飾品都有。咁呢邊呢個空間都好大啦，咁同埋人唔會太多，咁行得都相當舒服。如果港人有時可以買啲宵夜返酒店食啦，譬如可能買啲生果啊，另外可能有啲涼拌嗰啲又可以買啦。超市裏邊咧化妝品都護膚品都有嘅噃，都係一啲咧平時用開嘅一啲名牌產品嚟嘅。咁當然唔少得就係港人都比較中意買嘅一啲中式糕點啦，同埋麵包啦，都可以買返香港。麵包嘅選擇都多喎，哇！價錢好平喎，10蚊3個。哇！價錢平過深圳好多喎，哇！買咗返香港真係抵啊嚇！呢間超市咧，除咗賣食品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啲日用品啦、文具啊、廚具啊，咩都有喎。其實都唔止係一間超市嘅，都有啲似百貨公司啊。感覺都幾好行啊，因為佢嗰啲貨架之間咧都好闊啦，唔會話好逼啦。有時推住手推車會好逼。呢邊咧有啲乾貨區喎，有香菇喎，49個8一斤。可以買啲返香港喎，臨近新年過嚟依邊入返啲乾貨，做年貨都可以喎。哇，好多好多選擇啊！綠蓉菇36個8一斤。咁啊，新年就唔少得呢啲啦，臘腸啊。哇！啲臘腸都幾靚喎，好紅喎個顏色，29個8一斤嘅。原來呢邊仲有自助嘅海鮮區啊！嗱，見到啦，呢度咧有得可以買咗海鮮，即刻稱咗之後咧加工就喺呢一度食喎，哇幾好喎！估唔到喺酒店隔離都可以食到海鮮喎！哇，呢個大生蠔4個8一隻就超平啊！哇，扇貝1個9毫8一隻。海鮮選擇都唔少喎，有啲聖子啦，有啲白貝啦，有啲蜆啦，可以免費加工嘅喎，哇正啦！其實咧喺酒店個隔離咧有依個檔口都幾好，有時可以過嚟食宵夜啊。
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嘅介紹。如果朋友仔有興趣購買嘅話咧，可以去返環島中港通嘅門市度購買㗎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